即係如果我喺而家公開講咧，其實我夜總會咧，我夜生哥帶女出街，係咪會全港震撼啊？你係咪想我講呢樣嘢？點解要成日講到咁樣喺度拍戲？你點解覺得即係點樣將佢行入嚟？哇！即係今日有咩益我啊？咁樣嘅咩？拍戲唔係咁喎。世界艱難，有技巧就唔難。為咗你哋永遠都記得。我今日自己示範一次，正式開始。我對上一次，如果即係唔係你話呢一次為咗電影咁啊，大家一齊做咗幾次 research 啦。如果唔係對上一次嘅夜總會都係可能講緊係10幾20年前啦。即係如果我喺而家公開講咧，其實我夜總會咧，我夜生哥帶女出街去聖地牙姐咁樣，係咪會全港震撼啊？你係咪想我講呢樣嘢？事實上，我係落過我數到嘅夜總會幾多次嘅。而最終咧，咁我當然係唔會做啲咁開心嘅嘢啦。所以好多時對我嚟講唔係好享受嘅一件事咧，就係因為發覺咧，你係要同佢傾偈嘅。一要傾偈，個責任就落咗喺我度嘅噃，即係由我嚟到 entertain 對方添嘅噃。即係咁對我嚟講唔係一個好享受嘅過程嚟嘅，仲講唔夠嘢咩？真係咁樣咯嚇。乜嘢都會傾，所以你哋乜嘢都要識。搭車送你一程，搭啱爹可能送你一層太古城。直鋪都打和咁堅，贏輸都鋪起兩鋪紙，咁你都會記得我啊！將自己嗰啲 market value 全部 show 晒出嚟。我落夜總會開頭就唔關部戲事嘅，咁真係來玩嘅啫。去到真係諗住開呢個 topic 就反而認真好多啦，因為落去揾翻好多真係經歷過80、90年代嘅媽咪啊，甚至乎小姐啊，咁就一路開始聽佢哋講故仔，聽埋咁多咧，我覺得係起碼可以開一集40集嘅長劇嘅。其實忍痛掟走咗好多好 interesting 嘅嘢。我叫做 Francesca， 今年係19歲半。你老實啲喎。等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乜嘢四捨五入啊？有佢。點解要成日講到咁樣喺度拍戲？你點解覺得即係點樣將佢行入嚟？哇！即係今日有咩益我啊？咁樣嘅咩？拍戲唔係咁嘅喎，唔係咁容易，唔係咁好受啊！特別如果你拍啲好親密嘅戲，你係要好緊張嘅。作為男人，一唔覺意你就會認為係唔尊重對方。好，其實對我嚟講，嗰啲唔係咩益我啊，大佬，最好以後避免添。你問我喺我想象中嘅歡哥，佢其實就係一個好腳踏實地嘅韋小寶嚟啊嘛。好多年前咧，我都已經想做韋小寶，我覺得我會做得好好啊。等下，而家係韋老寶都唔到我啦。竟然出現咗呢個機會，但係調翻轉頭，佢又唔係 exactly 嗰個韋小寶喎。嗰個韋小寶嘅意思係咩啊？佢好中意佢呢一行，話 meant to be here。但係雖然係咁，佢都要好小心應付，包括埋如何管理自己嗰班女仔啊咁樣。我最初嘅諗法嘅時候，就真係再韋小寶啲嘅，即係阿歡哥係同近乎所有佢嘅下屬都有關係。而家同一個都俾人鬧啊！即係原先歡哥係阿路啊，全部都好似有啲關係。係啊，我都拍，其實原本有啲拍咗，有啲都 cut 咗咧。譬如阿 Rance 就會坐我大髀啊。係啊，好普通地，我叫佢做人小心啲，佢都係坐喺我大髀啊。阿路又好似同我有曖曖昧昧咁嘅，之前有啲係開頭係有啲，因為嘅我諗某程度咧都係投射咗佢本人咧認為嘅，都唔知某程度嘅。中國城05年都執咗啦，大富豪新花都又執埋，我都唔知你踩入尖東為乜。客人啦，大家好。我公道嘅，邊個條數好嘅留低。最主要嗰樣嘢，我真係好中意聽 Sammy 啲歌，即係由細到大。咁我其實一路都係想同佢合作。咁去到真係自己做導演，開始去揀演員，就可以公器私用啦。係啦，即係 V 姐係一個比較霸總型嘅角色，而我覺得 Sammy 以前又未乜點接觸過呢一類角色，
咁不如寫盡啲，寫一啲真係佢以前冇演過嘅感覺出嚟。從今日起，全部做選美，你以後自己揀。Sammy 確實係好適合 VJ 呢個角色，即係尤其是近年咧，即係譬如佢對上一次演唱會，佢係每一場都會擸一個新人上台唱歌咁。佢嗰種照顧後輩嘅嗰種大家姐感覺咧，係而家係好濃烈呢一個咁樣嘅感覺。咁所以我覺得 VJ 呢個角色係即係佢㗎啦。好大氣場㗎，佢係即係因為我同佢私底下又幾好傾喎，即係未埋位都幾啊，即係唔知做咩，其實都唔識嘅，就好似好熟咁樣，幾好傾。但一埋位第一下個 VJ 佢一發圍嗰刻咯，咁佢係我前妻嚟㗎嘛，我其實好認識佢㗎嘛，但係嗰係想像中嘅啫嘛，到直至你見到佢真身降臨喺 VJ 身上，你就知道哦。呢個就係 Sammy 嘅 VJ 啦，因為佢嘅呢個演法咧，我係將原本個歡歌咧，總之永遠見到佢就粒水啲添，即係呢個係我原本冇預計嘅嘢嘅。但係你自然因為佢去到咁強嘅時候咧，你係知道佢兩個關係一定係有人就一就嘅。如果唔係就好難去即係如果下下我又去同佢死撐咁樣咧，係唔 work 嘅嗰個關係係被佢呢個影響咗去做嘅嚇，咁啊幾有趣嘅。你要講義氣，公司講營運嘅。唔講感情，你點留得住啲人啊？當翻佢哋係一個人，咁佢哋開心啲，調翻轉頭咪同你搏咯。我覺得係時候要大家開開心心。沉香港係嘅徘徊咗喺呢個低谷裏面都幾年，即係香港人其實都好想可以行翻上去。咁啊，不如即係趁呢個機會，大家開開心心開個靚年，咁跟住就大家振奮下。呢一套戲係講成個行業啊，咁呢個行業當然其實就係由嗰班人組成啦。咁如果呢個行業本身要消失嘅時候，你如何繼續落去咧？即係咁。我揀得呢一部戲呢個 topic 喺個戲裏面嘅呢一個年份，係因為我覺得12年嘅尖東同而家嘅香港好相近，成個感覺。咁呢個當少少一個 hint 啦，等觀眾自己入去睇去感受下。我希望觀眾睇完呢個咧，係令到觀眾覺得睇電影都幾過癮。呢2個鐘我都幾爽，即係我有時覺得係好離譜嘅。即係我哋成日講有啲人，我睇完嗰套戲，我係想割咗嗰張凳喎，咩咁大仇口啊？但係你諗清楚，係喎，原來一個人俾2個鐘你，然後我2個鐘係度日如年嘅，我係咪想？我而家2個鐘，知唔知我可以睇幾多套短片，做幾多即係諸如此類嘅嘢？我而家俾個2個鐘俾你，啊！竟然呢一套啊過癮，即係睇完。如果有機會可以多啲咁嘅戲啊，真係都幾爽。即係如果可以咁就發達啦，即係我覺得就開心咯嚇。世界艱難啊，但係我哋冇驚過，我哋係從來都未容易過嘅，係咪？但係如果真係要熄燈，我哋一定飲到最後。